Elsa 好想知道咧，而家 Metropolitan Police 嘅警隊裏邊有幾多人㗎嘛？最重要嘅就係中國人佔嗰個警隊咁多人嘅百分比啊，講嚟聽下。咁講解下倫敦嘅 Metropolitan Police 啦，咁就大約有3萬個警察嘅，咁3萬個警察入邊咧就有大約120個華人警察度啦，咁佔咗嗰120個華人警察咧就有大約under 20個人咧係女警嚟嘅，女人嘅華人警察，好少，嘅真係少啦，真係好少，真係好少，真係好少。所以你好珍貴嘅，Elsa。比較即係少數民族啲啦，所以尤其是每一次即係譬如話撞到啲華人女警啊，我都會好高興、好開心啊，會自我介紹啊，即係想擁抱嗰隻啊。係啊係啊，有啲親切感啊，因為真係唔係實在好多。我諗如果大約有20個，我諗我都識咗三分一到啦。我諗都識因為我都有識咗幾個華人女警嘅。咁係啊，所以好開心，真係好高興嘅，又好有親切感。嚇，咁都係你唯一可以講廣東話，係有啲係mixed race 嘅。有啲係 mixed race 啦，有啲就係BBC 啦，即係 British Born Chinese 啦，佢哋未必識得講中文啊，咁同埋多數識嗰啲有啲又識講呢個普通話啊，有咁啊，我淨係識講即係淨係識講廣東話咯，我就。我夠噶啦，我哋揾到你都好開心啊！多謝，萬中其一啊！咁就有啲咩吸引嘅地方？你講喺做警察有啲咩吸引嘅地方啊？你做咗7年警察，你而家就仲要好開心，可以即係繼續做你嘅行業。咁而家又招緊人，又有咁渴求呢啲華人嘅多啲華人入去警隊。咁你即係以身説法咧，你講俾我哋聽有啲咩吸引嘅地方？我只可以即係用我自己以身説法嘅説法啦。我就好中意做即係點解我做咗咁多年警察7年啦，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，但係日日我係一個好中意接受挑戰嘅人嚟嘅。我係好中意日日有新鮮感啊，好中意啲處理啲 problem solving，我好中意，因為日日都有一個唔同嘅難題，或者有超過好多個唔同嘅難題 multiple 嘅難題要你去解決。咁同埋係啊，同埋唔樣嘢，每一個情況唔係話黑白分明嘅，係好多灰色地帶。咁你就真係要即係點啊？要坐低攞翻即係點啊？譬如話攞本我哋警察嗰啲程序出嚟研究下，究竟點樣做咧？因為有陣時唔係連警察程序只可以俾一個指引你一個 guidance。但係有陣時啲情況唔係個個情況都錄咗喺嗰本指引入邊噶嘛，咁就需要用呢個腦部嘅力量，咁就去解決任何即係解決當時嗰個情況。即係食腦噶啦，係啊，即係食指引就死嘅，咁但係每一日發生嘅案件都唔同噶啦。係啊，每一日發生嘅案件唔同啦，你個受害者又或者你嘅witness 啦，全部都係唔同，個個人嘅需求都唔同。咁你點樣去處理咧？咁唔可以咩 one policy 或者咩 one solution does not fix all 噶嘛？每一個人嘅需求都要好 bespoke 噶咯。同埋體能要好啦。sorry，冇意思。體能要好啦。體能要好啦，咁保持身體健康啦，最緊要就。哇 Elsa 即係做你嗰份工咧，真係充滿驚險啊！咁仲有一樣咧，就好想知道啊。因為你接觸嘅犯咧，即係嚟自好多唔同嘅階層啊，會唔會作為一個華人女警咧，有好多時候會俾啲犯人性騷擾嘅咧？驚唔驚騷擾咧？其實就我哋做即係受訓緊嗰陣時咧，就我哋嗰啲教官咧都即係教咗我哋，譬如話如果有人騷擾，我哋點樣去處理啊？點樣去 stand up response 啊？咁所以其實有陣時即係做警察，其中一個好處就係提高你成個嗰個awareness。to 你嘅 surroundings 啦，你即係 more vigilant 啦。咁譬如話，即係點啊？你要騷擾我嘅，我會 response with 一個即係點啊 appropriate response 咯。即係譬如話，佢如果真係想意圖性騷擾你啊，咁你會即刻話，你會即刻喝住佢，你話
即係 warn 佢啊，stop，即係唔好咁樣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可以 further arrest 你。係啊，再多一條罪係再多一條罪。咁如果再多一條罪，咁可能就要留喺個監獄嗰度留耐少少噶嘛。咁冇人中意留喺監獄度噶嘛。咁佢哋就會三思一下，咁先至睇下佢哋會唔會做呢啲嘢咯。咁即係嚇一嚇佢哋就會即刻驚㗎啦。係啊，因為有啲會驚啦，有啲唔驚嘅，咁會再 warn 多佢幾次。如果佢真係最後都係真係攻擊你嘅，咁你咪拉佢咯。係，哇！真係好欣賞你啊，Elsa 即係邊一位人士咧想加入警隊咧？如果係對挑戰性嘅工作啊，好 fit 啊，咁就真係好適合加入警隊啦。係啊，除咗挑戰性之外啦，加入警隊有一樣嘢係真係好令到我係好熱愛呢一份工作，係真係可以幫到人咯，幫到有需要被幫嘅人咯。真係有一單係好深刻嘅印象，大約2-3年前啦，Boxing Day 嚟嘅，有一位西班牙女士同埋佢嗰啲 flatmate 就嚟報案，話佢俾人強姦，聖誕節嗰日強姦。喺西班牙嚟咗英國大約幾日，冇親人，真係乜人都冇，啲朋友都係啱啱喺度識，好無助，好真係好傷心，因為又冇工啦，又冇家人喺度啦，嚟到呢度人生路不熟。咁就遇到啲咁 unpleasant 嘅嘢，咁即係點啊？你譬如話我係嗰日坐喺，即係我係因為我係 CID 嗰陣時，我就幫我哋嘅我哋有個特種部隊係專去調查，即係強姦或者 serious 嘅sexual offence 係 sexual offences 嘅。咁我就即係點啊？你要點樣安撫呢位受害者咧？而同一時間去obtain 啲 relevant information 係可以去幫到呢個 investigation 咧。因為嗰個 first contact between police 同埋嗰個 member of public 係好重要。因為如果佢覺得你係唔聽佢講，你唔幫唔到佢，你幫唔到佢不打緊，你又唔慰問佢，你又對佢即係感覺上唔覺得 sensitive 嘅話，佢即刻會對警隊係冇信心。但係我知道嗰一刻即係點啊？我盡晒我可以做嘅嘢，攞晒口供啊，攞晒我需要證據，跟住 refer 埋佢去特種部隊。咁我知道呢單 case 最後佢哋都真係捉到嗰個人，同埋嗰個人係 found guilty of 強姦，判埋啦，係判埋嘅。咁係真係幫到嗰個人咯。你喺嗰一刻，你知道你係可以 make a difference 去嗰個人嘅 life。I find it very rewarding。好開心，好有滿足感，好有滿足感，係啊。咁即係呢一個情況就係做警員咧，可以幫到人啦，同埋令到自己開心咯，好 fulfilling 喺一個行業裏邊啊。咁啊，再問你，好勤力喎，即係猛人嚟嘅。除咗做你嘅自己嘅工作啦，你亦都係參加華人資料及諮詢中心啊 CIAC 嘅每週一次嘅一個嘅義工嚇，同我哋講下你嗰日你會做咩嘅咧？係每月一次，我好想係做每週嘅，但係每月即係暫時。我多數就我喺嗰度 run 一個叫 crime prevention 嘅 clinic 啦，或者 crime advice clinic 啦。咁因為我之前係喺 South London 嗰度做家暴組 domestic violence unit 嘅。咁就發現到有好多有啲 Chinese community 係唔會 report to police，譬如話屋企有啲咩事情發生啊，或者俾老公打啊，或者俾人虐待啊，佢哋係唔會報案嘅。咁我就跟住咧因有個機會啦，咁我就 refer 咗一個 Chinese victim 去CIAC 嗰度，咁就發現到哇，原來 CIAC 做咁多嘢嘅。咁我就好希望即係點啊，可以用我而家即係我做警隊嘅知識啦，同埋用我有嘅即係點啊，我有嘅language ability 啦，可以幫下啲Chinese community 去認識下我哋嘅 Metropolitan Police 啦，同埋如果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佢哋解決嘅，咁就解決咯。即係一個傾下偈啊，傾下偈啦，一個 session，等佢哋唔好怕咗，有好多唔識英文嘅，咁呢啲咁嘅情況冇人想走去警察局度講嘅，驚冇人理佢哋。
驚冇人理啦，同埋有陣時好似雞同鴨講咁樣咧，即係冇信心咯。一係真係冇信心，二你譬如話你係一個英文唔係咁好嘅，你見你對住個即係外國人啦、外國警察啦，你又唔知同佢好難講係啊，都唔知喺邊度講起。